活在當下是幸福的開始，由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出版。紅不喜歡孤單一個製作。上一章，覺察的自我，教咗我哋用觀眾嘅角度去觀察自己人生舞台上所經歷嘅一切，亦都靈活咁樣選擇我哋想觀察嘅每一個感覺、想法、記憶同埋事情。我哋今日要講嘅第4章就係接納。紅紅嘅一半靈魂已經重新燃點起嚟啦。紅紅同埋自在大師離開劇院，再次走到大街上邊。紅紅發現每架列車上邊都有唔同人嘅故事。其實每架列車都承載住唔同人嘅經歷同埋感受。嗰啲你哋唔喜歡嘅嘢，可能會纏繞住你。不過過冇幾耐，佢哋又走到去第二度㗎喇。有啲人會拒絕唔喜歡嘅嘢，佢驚住嗰啲痛苦嘅回憶會湧現出嚟啊！但係咁樣，列車反而會更加纏繞住佢哋喎，為車卡加添更多嘅負擔啊！如果我哋能夠接納佢哋嘅到嚟，唔抗拒佢哋嘅存在，亦都唔要將佢哋壓抑起嚟，而係用開放嘅心翻睇列車上邊嘅故仔，留意當中故事嘅細節，同時容讓我哋對嗰啲故事嘅內容產生唔同嘅想法同埋感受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帶住呢啲故事經營我哋想過嘅生活㗎喇。跟住紅紅嘅回憶列車嚟到佢身邊，跟住紅紅就咁講啦：無論車上邊載住我乜嘢嘅故事，我都接受佢啦。呢啲都係屬於我嘅故事。之後列車就離開咗啦。呢啲就係接納嘅力量啦。之後紅紅嘅接納靈魂就重新燃點起嚟啦。跟住自在大師就咁樣講啦：如果我哋係天空，我哋內在嘅經驗就係好似唔同嘅氣象咁樣，接納就係讓自己有天空咁廣闊嘅心靈空間，去承載變化多端嘅內在經驗，而唔係執着要改變佢哋嘅態度。接納就係唔設法去對抗或者逃避我哋嘅思想、情緒、記憶或者係慾望。對抗或者逃避嘅方法，往往就讓佢哋對我哋嘅影響變得強大，咁樣使到我哋越嚟越痛苦。譬如親人離世會令到我哋感到悲痛，或者遇到唔公平嘅對待會令到我哋感到沮喪同埋憤怒。接納就係認識到呢啲嘅經歷所產生嘅情緒反應，
都係自然嘅，確認咗呢個情緒嘅存在，並且以好奇同埋開放嘅態度去了解佢哋，而唔係作批判、埋怨或者否定佢哋，咁就得啦。我諗喺呢一章嘅故事裏邊，熊熊都體會到，原來我哋接納自己內心有不同嘅感受同埋情緒係咁重要嘅。原來跟住我哋有第五章噃，第五章嘅名就係價值觀。唔知道熊熊喺呢個價值觀裏邊又有啲咩體會呢？我哋下個禮拜星期四再見。